감사합니다，多謝前輩啦，頒呢個獎俾我，亦都好多謝大會 Ace Face of Hong Kong 啦，俾呢個獎我。其實我覺得呢個獎呢，為我嚟講係好有意義嘅，因為入行2年主持咗唔少嘅節目啦，即係幾個節目咁，覺得冇諗過主持原來係可以攞獎嘅，所以好多謝大會俾呢個獎我啦，係其中一個肯定嚟嘅，會好開心，亦都希望嚟緊啦就可以拍更加多唔同嘅節目俾大家。另外都好多謝我公司老闆啦 Sandy 同 Herman 啦，亦都好多謝開 TV 嘅台前幕後監製導演願意俾咁多機會一個新人去闖去試。明明呢個人咩都唔識，但係就好願意去教我啊、體諒我啊，咁睇住我成長，所以真係好多謝大家，亦都好多謝屋企人啦、聖堂嘅朋友啦，陪我度過唔同嘅高低。因為追呢個夢呢，即係入行做 artist。係追咗成10年有多，由中學開始已經想做到而家。好多謝大家今日咧攞到呢個獎，係有少少感動同埋有啲夢想成真嘅感覺。多謝大家。我覺得有一個 concept 就係要呈現最真實嘅自己，好厚面皮嘅，好樣衰嘅，只要係搞笑娛樂到大家呢，我都唔 care 嘅。咁我就放盡咁去表演，就係我覺得一個人做主持，我自己做緊嘅方向咯。